大家好，多謝嚟到肥坤頻道收睇肥坤嘅片啊！今日係6月1號，昨日端午節假期就叫做曲終人散啦。不過端午節6·1就撞啱禮拜，都係叫做假期啊！如果有補假的話，星期一仲係放假嘅。呢啲唔係全部都係個別啦。咁啊，政府機關啊或者銀行都會補假嘅。出到嚟城市日大馬路，呢度係皇朝啊！咁啊，睇返呢條馬路，想當年係一條明渠，即係嗰條坑渠見到天嘅。而家就封晒啦，周圍都有好多星級酒店啊、娛樂場。今日走出嚟八下，睇下呢一區嘅人流點樣。陰陰天啊，今日。嗱，我哋講下新聞啦。今日政府公布個賭收啊，我諗由疫情以來，我諗係最高嘅，211億，好似近呢幾年就破咗紀錄㗎啦，慳個月計。即係又有錢入庫房啦。美高梅呢一邊嘅車站都幾多人㗎，又有坐車去觀光塔啦，又有坐車去路環嗰邊啦、氹仔嗰邊啦、金剛大路啦，又有返香港㗎啦。呢度都幾繁忙㗎。如果喺坐公司嗰啲車應該係免費㗎，前邊啊直通車啊要收費㗎啦，肯定返過香港啊！呢度啲車都幾密㗎。嗱，今日澳門嘅消費券所謂大獎賞啊，今日最後啦。咁啊，抽到獎有銀碼喺度，就要用埋佢㗎啦。到今晚12點就會全部清零㗎啦。咁啊，到聽日叫做回復以前嘅一樣啊，都冇咁多爭拗。唔使成日掛住口邊，唔知點樣使，又抽唔到。明天就回復原狀啦。我哋嚟到呢度係永利海邊啊！以前呢一區都係填海填出嚟嘅。呢個位以前應該係長命橋嘅燈塔。舊燈塔長命橋。嗱，如果話想振興經濟啊，等啲小老闆啊得益啊，我諗就要考慮下有冇機會再發消費券啊！呢啲好期待㗎，因為對各行各業都有影響。入咗嚟呢一區，沿住海邊行都係幾多朋友㗎。
好多朋友嚟呢度打卡。至於現金分享搞到澳門立亂啦。咁啊，應該政府都要聽下澳門市民啊、低層嗰啲各階層嘅市民嘅心聲啊。咁啊，多啲聽取啦，攞多意見啦。即係唔好話一刀咁斬落嚟。已經定調咗㗎啦，即係明年唔知有冇得派，咁啊到期時先再算啦。喺7月中今年咧就派啦。望到個垃圾箱都幾誇張下㗎喎。以前呢附近應該係幾乾淨㗎，又有酒店嘅管理啊，點解搞到咁嘅樣？我唔自律嘅，係咪垃圾箱細得滯啊？掉到周圍都係。好多朋友都喺呢一區坐下休息下，飲食就無可避免㗎啦。嗱，叫做長假期啦，澳門。咁啊，好多地方都逼到滿晒人啊！咁啊，尤其是係中區啊、大三巴啊，咁有聲氣話3點鐘就要人潮管制啦，唔知有冇改道啦？搭住假期啊，5月節、6·1兒童節，唔知國內都有冇補假啦？好似多咗好多人。撞啱永利又有噴泉睇啊，音樂噴泉，好似1個鐘頭一次。咁澳門嘅市民見到呢啲情況都唔係話新鮮事物啦，係啲國內嘅朋友見到就幾開心㗎。今日坐巴士都幾擠擁㗎，都係上唔到車嗰隻啊！叫做要揾啲所謂偏僻啲嘅巴士，即係冇乜人坐嗰隻，走埋一邊嗰隻嗰啲巴士先至有位啊！今日約咗朋友喺老佛爺飲咖啡，露天嘅咖啡座傾下偈啊！真的是我本來選5的，咁啊先喺附近轉個圈先，然後先行過去對面呢間酒店飲咖啡。應該酒店裏邊冇咁多人㗎。我哋過馬路啦。
喺行人隧道裏邊都幾多人啊！嗰時除咗返工時間係幾靜下嘅，而家就唔同晒啦，變晒樣啦，周圍都係人。大部分都係講普通話嗰隻。我哋出返嚟就係葡京啊，舊葡京，我哋又出嚟8下。真係超多人啊，幾熱鬧啊！我諗行過少少新葡京仲擠擁。今日揾食都好似幾辛苦㗎，呢一區咁多人喺食中午嘅時間都企到滿晒啊！真係想揾食，要行遠少少啦，或者入去北區嗰邊，或者筷子基嗰邊，就容易揾到食啊！呢一區真係好艱難。可以話基本上呢一區都冇乜澳門人嘅，我只有肥坤傻下行出嚟8下。我哋行埋去新葡京望下，今日澳門嘅賭場應該都企滿晒人㗎啦。我見到好多小朋友喺賭場嘅外邊坐晒喺度，兒童節目啊，坐喺街邊。以前我哋好似有個4月4號嘅兒童節㗎，唔知有咩分別咧？我記得我讀書嗰陣時係4月4號兒童節㗎，整下又有6·1兒童節，唔知有咩分別咧？今日都係陰天啊，幾翳熱啊！我哋過馬路好多人啊！2點零鐘啦。咁約咗朋友去飲咖啡，仲未夠鐘啊！下午茶時間，終於
長者傾下偈咯，今日去啲高級啲嘅咖啡室八下。個個都好開心啊！嚟到澳門，正喺澳門歡迎你。澳門啲旅遊局都拍咗啲短片啊，歡迎你啊！個個都係打卡嘅。好啦，我哋準備過馬路去老佛爺飲咖啡。我哋下一集再見。